我同小狗嘅前世開咗呢3隻牌：聖杯騎士逆位、倒吊人嘅逆位同埋聖杯4嘅逆位。聖杯騎士嘅逆位暗示住我哋前世可能係一對未完成承諾嘅夥伴、朋友或者戀人啊。其中一方面可能因為某啲原因猶豫不決，甚至不告而別，導致呢個情感喺最濃烈嘅時候分開咗，留低咗深深嘅失落感啊。而倒吊人嘅逆位意味住無謂嘅執着、唔甘心。喺前世嘅關係被迫中斷之後，我哋其中一方嘅心靈陷入咗漫長嘅執念入邊啊，拒絕放低，甚至靈魂喺原地嗰度一直等候，形成咗強烈嘅因果拉扯啊。聖杯4嘅逆位亦都暗示小狗佢嚟燃點我心中嘅愛，去照顧生命同埋去感受生活美好嘅熱情。前世未能及時交付嘅承諾，大家互相信任嘅關係嚟實踐。佢用呢一生話俾我聽乜嘢係忠誠同埋陪伴，而我亦都用照顧佢、愛護佢嚟回應前世嘅執着。我接住再想問下，我同小狗係咪就係因為前世呢啲關係，所以我今世喺街度可以執到佢返屋企呢？係咪唔係偶然㗎？我今次抽到聖杯4逆位，喺上一組牌亦都有出現過㗎，而中間嘅就係星星嘅正位同埋倒吊人嘅正位，喺上組牌亦都有出現過。呢一組牌嘅核心牌就係中間呢一張星星正位。呢張牌話咗俾我聽，喺街上面我見到佢嗰一刻，星星就好似一盞燈塔咁，喺冥冥之中引領住我走去嗰條街嗰個角落，執咗佢返屋企啊！街上面流浪嘅佢，其實喺宇宙最完美嘅時機送咗個生命俾我。我當時喺街度遇到佢嗰一刻，我淨係心諗，我好想抱佢返屋企啊！但係喺靈魂層面嚟睇，係我哋共同嘅緣分指引咗彼此嘅相遇啊！上一組牌出現咗倒吊人嘅逆位，即係話我哋代表心有不甘同埋有執着，而今次出現正位，即係話甘願嘅奉獻同埋漫長嘅等待啊，就係為咗用一種需要被我拯救、被我照顧嘅姿態出現，令到我理所當然咁樣帶咗佢返屋企，俾咗一輩子嘅愛佢啊！其實我都覺得同小狗嘅相遇真係好奇妙噶。我真係如果唔係嗰個時刻撞到佢，我就唔會執到佢返屋企。原來我同佢就係一個好似老朋友咁樣，佢等咗我好耐，我亦都係喺啱嘅時間見到佢。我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share 俾朋友，同埋喺條片下面讚好啦。拜拜。